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歡迎嚟到越夜講電台。今日要分享嘅故仔係一位養貓嘅小趙講嘅。佢話佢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人，一個人住，養咗一隻貓仔，係一隻狸花貓嚟嘅。佢話佢想睇下上班嗰陣時，隻貓喺度做乜嘢，跟住就裝咗個監控啦。監控呢係100幾蚊嗰種室內攝像頭，可以連手機嘅 app。都有夜視呢個功能嘅，裝喺個客廳嘅牆角啦，對住個沙發同埋貓飯碗嗰個區域。頭幾日都好正常，佢屋企隻貓白天除咗食就係瞓，偶爾咧就跑下步，同佢諗嘅係一樣嘅。跟住過咗1個星期，嗰日小趙上班摸魚嗰陣時，睇咗個監控，隻貓喺沙發係瞓緊覺嘅。正喺佢準備退出嗰陣時，佢發現回放功能時間線上邊係有幾段灰色嘅標記。佢話呢個 app 呢，檢測到畫面入邊有移動嘅物體，就會喺時間線上面標出嚟。佢當時冇在意嘅，貓趯嚟趯去有標記都好正常啦。但係後尾佢發現咗嗰啲標記出現嘅時間呢，貓唔喺畫面入邊嘅，有一段係喺下晝嘅3點幾。佢隻貓喺鏡頭出邊啦，放喺佢隻貓飯兜旁邊嗰個玩具老鼠係冇喐過嘅。貓如果喺附近，肯定會喐佢嘅。但係時間線上邊顯示3點12分嗰陣時，係有時間，係有移動嘅標記。跟住小趙又打開回放嘅功能，佢打開睇個客廳係空蕩蕩嘅，隻貓唔喺度，沙發啊、茶几、地上嘅拖鞋。所有嘢都喺原位，個震度條大概行咗20秒，個畫面入邊係乜嘢都冇喐過嘅，但個 app 係確實標記咗移動。小趙重複睇咗好幾次，但係乜嘢都係冇移動到嘅。佢心諗可能係攝像頭糊報啊，因為100幾蚊嘅嘢，攝像頭太靈敏，嗰啲傳感器啊應該唔係幾靚嘅，佢就冇多諗啦。後尾呢種情況就越嚟越多啦，有時候係下晝，有時候係半夜。時間線上邊時不時就有一段灰色嘅標記，但係小趙每次點開一睇，畫面入邊都係正常嘅，貓喺度瞓覺，啲嘢係冇喐過嘅，門窗都關住，乜嘢都冇喐過。慢慢小趙就習慣咗啦，覺得呢平嘅嘢買翻嚟就係咁噶啦，佢都懶得退啦。佢每晚瞓喺一個床上邊玩手機嗰陣時，偶爾就會打開睇下個實時畫面。隻貓喺沙發上面縮住，客廳呢安安靜靜，一切都係正常嘅。但係有一件事令到佢心入邊一直都好唔舒服。佢話佢隻貓有時候呢會突然間咁樣望住客廳嘅某一個角落，唔係嗰種隨便望一下嗰種，係好專注嘅。個耳仔啊豎埋起身，個眼都會放大，望住一個乜嘢都冇嘅地方。有時候望咗一陣呢，就繼續瞓啦。但係有時候會望好耐。小趙話叫佢，佢都唔理佢。養過貓嘅應該都知道，貓咁樣呢，可能係聽到牆入邊有咩聲或者樓上邊有咩動靜先會咁樣。但係小趙喺佢裝咗監控之後，佢發現咗一個規律，每一次貓望住個角落頭嗰陣時，監控上邊嘅時間線就會出現咗灰色嘅標記，亦即係話個 app 檢測到移動，隻貓都睇到啲乜嘢，但係只有小趙係乜嘢都睇唔到嘅。跟住小趙就將呢件事同一個養貓嘅朋友講咗啦。佢朋友話貓嘅視覺同埋聽覺係比人靈敏好多嘅，有時候望見窗外飛過嘅雀仔啦，同埋聽見隔籬有咩聲，都有可能係咁嘅情況。小趙話，但係佢隻貓望住個方向係佢房間嗰個方向喎。佢朋友就話，咁你要睇下你個房間有乜嘢啦。小趙翻去檢查咗佢間房，乜嘢都冇啊。後尾有一晚，小趙瞓喺床上邊睇住個監控，隻貓呢係冇喺沙發上邊，喺佢間房入邊嘅，趴住喺個小趙嘅床尾。客廳嘅畫面呢係開咗夜視模式，黑白嘅。
佢望下望下，有啲眼瞓啦。正喺佢準備關手機嗰陣時，突然間注意到畫面多咗一樣嘢，唔係好明顯嘅啫。喺電視櫃旁邊白色嗰個牆上邊係有一個影子，唔係人影，就係一塊暗色嘅區域，好似有啲乜嘢係遮住咗個攝像頭嘅夜視功能嘅紅外光。嗰個影子之前係冇出現過嘅，突然間就出現咗啦。個面積唔大，大概係一個籃球咁大啦。個影子係喺比較低嘅位置貼住個地板，佢就喺嗰度唔喐。小趙望咗大概10幾秒，個影子慢慢就消失啦，個牆都恢復翻正常。小趙就諗，個攝像頭質量咁差嘅，呢啲嘢都顯示到出嚟。跟住第二日，佢揾翻之前嘅回放，睇下有冇類似嘅影子啦。但係睇咗好幾日嘅錄像都冇睇到。但係佢發現咗另外一件事，出現呢個灰色標記嘅時間係越嚟越密集啦。以前係隔幾日一次啦，而家係每日都有1-2次，而且基本上都出現喺半夜嘅時間。佢話呢啲變化呢，就好似個影子一樣，有種講唔出嚟嘅規律感，好似有啲乜嘢係喺度慢慢適應緊間房嘅，而且係變得越嚟越活躍。小趙就驚啦，佢話佢最後尾搬走咗，係因為一件事，就係隻貓。有一日佢晚黑翻屋企嗰陣時，發現隻貓係縮喺個沙發底，隻貓唔肯出嚟。小趙話佢將佢拉出嚟啦，但係佢度一直喺度掙扎，特別犀利，將佢隻手都整損咗。佢話佢養咗2年啦，隻貓係從來冇捉過佢，係點樣叫隻貓都唔肯出嚟。貓飯兜入邊嘅貓糧係一啖都冇食嘅。小趙唔知隻貓喺度驚乜嘢，佢覺得屋企係乜嘢都冇噶。小趙話佢當晚係冇瞓到覺嘅，坐喺個床上邊開住盞燈，望住個房間門口。隻貓就縮喺佢個枕頭旁邊，個眼一直係望住個門口。不過嗰晚就乜嘢事都冇發生。到咗第二日，佢就帶住隻貓搬咗去朋友屋企啦。小趙喺佢離開之前，最後尾係睇咗一眼個監控，跟住將個監控係掟埋佢嘅。直到而家啦，佢話佢同佢朋友合租，喺朋友屋企裝監控亦都唔方便。佢隻貓喺個新嘅屋企，一切都正常，該食食，該瞓瞓，再都冇出現過呢種情況。佢有時候會諗，隻貓係睇到啲乜嘢呢？定係話個攝像頭質量真係咁差呢？佢話本身監控係一個你睇咗可以覺得安全嘅嘢，但係呢個監控佢覺得越睇越覺得冇安全感。OK，今日嘅故仔就講到呢度，歡迎大家收聽。